巨泡泡。東一串西一串愉快的抱。啊！咁快爆咗啦！係咁，再嚟過啊！好啦，我又嚟。哇！真係水皮啊！等我嚟啦！好大個啊！好犀利啊！見到嘛？喂，你哋幾個出咗咁細嘅番梘泡就開心成咁，唔係啊嘛？你講咩啊？拎住啲乜嘢啊？係爹哋去阿美利卡嗰陣買俾我嘅氣泡套裝啊！等等等等，你啲成長度們，睇下我小夫點製造美麗嘅番梘泡啦！唔講咁多啦，快啲整啦！咦？哇，犀利啊！好大啊！我從來都未見過咁大嘅番梘泡噶。小夫啊，俾我試下玩啦！哇！靜香啊，你都試下整啦！好啊，嘿！哇，好嘢啊，好嘢！咦？哇！我都想試下整啊！你都想整啊？係啊，係啊！哎呀，原來我哋用晒啲番梘水喎！真係可惜啦，大雄。唔係啊嘛！大夢，你點解咁嘅？啊，大雄啊，冇事啊嘛？哎呦，哎呀，究竟點解會咁噶？唔好意思啊，你等我一陣啦。哎呀，呢個係咩嚟噶？美美，唔好意思啊，頭先我同美美喺度玩緊吹泡泡遊戲啊。吹泡泡遊戲巨泡泡係啲乜嘢嚟噶？係22世紀嘅吹泡泡遊戲，由於吹出嚟嘅泡泡好大，所以叫做巨泡泡啊。哦，只要吹出一個巨泡泡，啊哈！你包咗喺入邊啊！冇錯啊，連吹泡泡嘅人都會包住喺泡泡入邊噶，咁樣就可以自由飛翔啦。係啊，幾得意啊！但係啲泡泡表面好薄，好容易會爆噶喎。唔使怕，呢種泡泡係用一種特殊嘅番梘水製造，佢嘅表面特別堅固，無論你點樣大力打佢踢佢，佢都唔會咁容易爆噶。又係喎，我頭先撞埋去，佢都冇爆到啊！但係如果你用尖嘢拮佢，後果就嚴重啦。真係好犀利啊！好啦，我再同美美飛出去拍下拖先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哋行啦，美美。喂，等陣啊，哆啦 A 夢，我都想去散步啊。淨係顧住自己出去玩，算啦。你唔好怪我啊，哆啦 A 夢，係你自己唔執嘢啫。喂，真係包住咗我啊！應該係咁樣嘅。哎呀，原來都唔容易玩噶。大雄啊，你翻嚟應該自己洗好對白鞋噶。大雄啊，大雄啊，大雄你唔好走啊！你對白鞋咁點算啊？哎呀！喂，嚇咗我一跳啊！真係估唔到媽媽佢會突然間撞入嚟噶。好啦，我而家終於可以飛到啦！哎呀，真係好舒服啊！仲喺度玩緊嘛？唔係啊嘛？頭先話冇晒番梘水，冇得俾我玩嘅，咁啊好啦。得咗啦！好嘢，好嘢！好似個不倒翁咁啊！但係我覺得似哆啦 A 夢就真啦。係啊！就好似啊！原來你哋幾個仲喺度玩緊啲咁嘅嘢啊！大雄啊！你講咩啊？呢個我傑作嚟噶！大雄，你係咪包咗喺個泡泡入面啊？冇錯啊！不如靜香你都一齊嚟陪我玩啦！睇下，我仲可以咁樣周圍飛添噶！好犀利啊！點啊？係咪好犀利咧？
你哋玩嘅泡泡話咁易就爆，不如玩我呢種泡泡仲更加有意思啦。唔好咁得意忘形啊！真係可惡啊！食你點解呢種快界泡會咁嘅？小夫，我哋兩個一齊夾攻佢。好啊！你哋兩個唔好咁啦。冇用，冇用。哇！點啊，大雄！俾我試下玩呢種泡泡。唔該你。去啦！喂，大雄，咪咁啦，嚇親人噶。咦，大雄啊，只係飛嚟飛去都唔好玩嘅，不如我哋玩捉伊人啦。好啊，我哋玩捉伊人啊！大雄，你捉先。我唔係飛咁快啊！定啦，我嚟捉你啦。有本事嚟捉我啊！咪走啊！等佢飛到過嚟，我就衝出去嚇下佢。寶寶，哦捉到你。哦，算啦，我哋都係唔好玩捉伊人啦。唔係啊嘛，輪到自己捉又話唔玩都有咁。跟住咧，我哋一齊飛上去，睇下邊個飛得最高。準備，喂！等埋我啊，胖虎小夫。喂，佢哋上到咁高啊！會唔會有事㗎？哇！呢度可以望到好遠喎。係啊！乜佢哋仲未飛到上嚟㗎？喂，快啲上嚟啦！胖虎啊，你覺唔覺得我哋喐緊啊？哦，哎呀，仲好似喐得好快喎，翻落去咯。哎呀，點會咁㗎？我哋好似越吹越遠啊！佢哋搞咩啊？唔通佢哋兩個一齊俾氣流吹走咗？救命啊！放火！小夫，吓，俾氣流吹走咗。只係好短時間就將佢哋吹到好遠啦。快啲想辦法救佢哋啦！咁樣要盡快去救佢哋先至得啦。個人用氣象衛星同追蹤監察器發射。已經唔喺呢一區嘅上空咯喎。將衛星嘅高度調校高啲，範圍已經覆蓋住東京上空啊，都唔見喎，唔通仲吹得更加遠？都冇啊！唯有再將範圍較大啲啦，仲係唔見啊！佢哋兩個去咗邊呢？唔係啊嘛？究竟佢哋吹咗去邊啊？搵勻全日本嘅上空都唔見佢哋喎。佢哋會唔會遇到強勁嘅偏西風呢？強勁偏西風係咁嘅，喺日本列島上空，周時都會有偏西風，好穩定咁由東邊吹向西邊，而且風力仲好大噶。如果佢哋兩個遇到偏西風，咁會吹咗去邊噶？吹到去美國西岸或者係
阿拉斯加，美國西岸。阿拉斯加，咪理啦，我哋繼續揾下啦。有啦，果然喺阿拉斯加。真係好啦。咁快啲去救佢哋啦。隨意門，大家準備好未？係。 OK 啦。出發啦！你哋唔好咁啦，唔好笑佢哋啦，快啲救咗佢哋先講啦。靜香，你咪又喺度笑緊。